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呢个一 Q 博士环节，就是我世荣啊。咁啊，睇晒咁多场之后，有啲咩一 Q 可以选择呢？所以喺呢个节目入边咧，拣啲可以中嘅一 Q 或者位置 Q 都好啊。咁有时胆拖或者穿云咧都紧要噶吓，咁啊拣啲咧稳胆可以俾大家一胆三脚过下关咧，有唔错嘅派彩咧，我就会拣嚟做噶啦。未必系最直博嘅场次嚟嘅，不过咧会比较容易中啲。咁啊，未订阅呢个频道嘅朋友咧，欢迎喺右边嗰粒四星珠嗰度揿呢个订阅啦。咁啊，可以睇呢个世荣香港人赛马频道啊。事不宜遲，帶大家睇下今次咧一 Q 博士介紹啲乜嘢場次啊！咁啊，第二場雖然唔係我精選場次嚟嘅，咁但係富全英雄呢只馬咧係相當之勁啊！上次四歲馬仔仲進步緊咧，升班用輕磅嘅巴道咧都可以坐二望一噶啦。咁對手雖然有啲沙田過嚟嘅，咁亦都有啲不明物體啦，好似椰子糖嗰啲，咁但係咧都係個靚檔幫到佢嘅啫。咁啊，信心滿滿可以睇臨場大手升跌先買咯。咁其實佢真心都唔差嘅，咁但係上次同明欣賞一齊衝咧，我覺得明欣賞衝得比佢好，而且今次即係有唔同嘅騎師騎咗啦，周俊樂變咗嚇潘頓咧，應該有啲距離啦嚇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咧高柏新達啊何言咧潘頓一 Q 翻啦。咁今次咧即係後面有啲沙田馬，譬如特醒啊嗰啲都可以留意翻，都係算強啊。三班跌翻落嚟咧都唔好睇小佢。蘇偉賢都成手馬博，大家不妨咧就留意一下咯。咁啊係，我都明白嘅，第一場先係我精選場次啊嘛，同埋咁睇呢場唔係咧。不過佢個膽咧相對地穩陣。如果大家有其他心水咧，包埋入去做配腳咧都仲可以喎嚇，咁因為佢上次贏馬時間真係太出色，而且咧往後嘅場次咧，除咗只精靈勇士之外，基本上都冇一匹可以快過標準時間完成。大家喺堅仔賽馬 app 咧撳翻個賽績喺呢版度咧，其實就可以對比翻嗰日個時間，你就知道噶啦嚇。咁佢都贏超過呢個打到開花嘅上交啊潘頓莫雷拉鬥嘅，都可以快過完成，仲要輕鬆升班，點會贏到咧？係嘛？你話頭場地快都係咁話啦。好啦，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稍後有更加多精彩場次。精彩節目啊，有六晏啲咧有呢個賽馬報告啦，賽馬收埋報道啊，今晚有介嘅非二千財經，千祈唔好行開，我哋晏啲再見，拜拜。